個獅頭鴻運當頭啊！摸嗰隻眼龍精虎猛，摸嗰條脷大吉大利，事事順利啊！好，咁多位我哋由頭摸到尾，年頭旺到年尾。拜一拜，百家天滿台。
得享黃金千萬兩。獅子搖頭嗰一定鴻運當頭。財神到，好咁多位可以跟住財神一齊拍手掌啊！喂，可唔可以後啲啊？喂！運轉乾坤嗰一定夢想成真。獅子扭一扭，個個健康又長壽啊！邊個生財局一定發大財啊！後邊嗰啲慢到踎低，前面根本睇唔到啊！踎低先，踎低先。祝各位萬事勝意，風調雨順，橫財就手，老少平安，最緊要係個個都丁財兩旺。